歡迎大家嚟到深海遊頻道，我係林寶森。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一下拍呢個泡嘅技巧係乜嘢呢？我就喺朋友嘅30尺嘅船上邊示範咧係點樣咧去執自己個泡位嘅。咁泡位咧係比起拍浮橋嚟講咧係會平好多嘅，即係差唔多係1/3嘅價錢嘅啫。咁所以咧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埋泡嘅時候咧係迎風嘅，即係喺呢個下風位，隻船咧亦都係有個慢得咁慢啦。如果你有人幫手嘅話咧，你就應該喺船頭咧一個人就帶備一支我哋叫勾竹啦，一個 boat hook，準備咧執嗰個泡嘅繩，停定隻船咧，然後就執個泡啦。咁呢一個泡咧係好容易執嘅，因為佢係已經有一支棍仔喺度啦，扯到條繩上嚟，然後固定咗喺船嘅綁繩嘅位置啦，即係呢個我哋俗稱 fit 頭㗎啦。咁有時候咧，你係如果一個陌生嘅泡咧，你係往往係比較難認同埋難揾到嘅啊。咁記得咧就唔好拍錯咗人哋嘅位啦。當然，剩落嚟嘅要做嘅事咧，就係你應該清理個甲板啦，同埋擺放好啲嘢，閂窗啊，準備離船噶啦。呢個都係淡水啊！淡水嚟嘅。如果我哋要走嘅時候咧，嗰個就相對咧係簡單啲嘅咁當然啦，你要留意你後邊有幾多位，有幾多空位啦。正常嘅做法咧就係你將個繩咧解咗，抌翻落海，隻船咧就會向後漂移啦。咁直到你有足夠位掉頭嘅時候咧，你就通常係向大海嘅方向出去啦。往往咧你就通常應該係向後走先嘅，因為咧你向前咧條繩仲喺度噶嘛，纏到自己條繩噶嘛，即係都抵打啦，係咪啊？即係你冇乜理由向前走嘅，即係或除非你肯定晒你係避到。但呢個咧就有個好處啦，佢起碼佢即係知道個位，睇到容易睇到啊嘛。但係你往往如果你冇呢個棍嘅話咧，就未必噶嘛。你抌咗條繩之後，你乜都睇唔到啊，因為條繩呢個離開水面咧都有成3-4尺啊嘛。香港嚟講咧係一位難求嘅，一個泡位係好搶手嘅。佢主要原因咧係因為咧泡位嗰個收費相對咧係便宜好多嘅。以一個45尺嘅位為例啦咁每月俾香港政府海事處嘅泡位費咧係只係1050蚊一季，即係3個月。但係咧，如果你係租私人泡嘅話咧，你仲要好幸運咧，能夠揾到嘅話咧，你係講緊咧至少都租俾你係5000蚊一個月，好幾倍嘅價錢嘅。如果你係拋錨嘅話咧，理論上咧就係冇限制嘅，除咗一啲唔準拋錨嘅區之外啦例如機場啊、航道啊等等啦咁理論上咧，你係可以邊度都可以拋錨，但係咧亦都唔收費用嘅。往往個問題係咩咧？咁天氣惡劣嘅時候咧，同埋你點樣出入自己隻船咧？你邊一度擺放你嘅艇仔咧？有好多要解決嘅問題噶嘛。咁所以大部分人咧都係選擇咧入會拍會泡嘅。會泡咧係相對嚟講咧，
但係當然咧，你要係會員啦，同埋你要入會個費用等等啦，但係長遠嚟計咧，係抵過你租私人鋪或者係泊橋嘅。以45尺嘅船為例咧，應該係咧大約2500一個月度啦。咁另外有一個好處咧，就係會有自己嘅船啊嘛，佢會提供登船嘅方便啦。咁亦都咧，因為佢有夥計，起碼咧日頭值班嘅時候咧唔多唔少咧都有人照顧下你隻船，或者睇到你嘅船有事咧，佢哋都會通知個船東。咁今日介紹咧到此為止，歡迎訂閱、點讚同埋提問希望咧以上嘅短片咧對你有幫助。再見。